咁我想問你嗱，你做咗呢個節目差唔多幾多集啊？接近50集，唔止有5分4啦。5分4。咁中間咧，其實你分咗幕後精英篇啊，好多唔同嘅編劇，一路咁訪問落去嘅時間嚟講，其實就唔係嘅，因為佢視乎嗰啲朋友咧，佢哋唔係時時都得閒。咁根本由第一日到頭先，佢哋都係就嘅啦，遷就佢哋可以嚟嘅時間。咁我哋都梗係要尊重人哋啦。佢又唔係你嘅合約職員，咁所以佢哋係巧立名目將啱嘅喺每個禮拜裏邊俾一個提案佢，咁啊容易啲宣傳啫嘛。就之前冇蓄意地話一定要係邊啲人就係屬於個系列咁。即係其實個 package 係後尾先。冇錯啦，冇錯啦，冇錯。因為都要靈活處理，因為嚟嘅人唔係一定如你所願喺你要嘅日子就嚟啊嘛。咁你又唔可以拍咗一個，咁你又等到成幾個月之後先係第二個，咁又唔得噶嘛。咁所以佢都係先跟來賓尊重咗佢哋能夠錄到幾多就幾多，然後再將佢分。咁中間嗰個揾朋友嚟嘅時間嚟講，或者揾一啲更好事嚟嘅時間，個過程上面係個情況係點樣嘅？你有冇點樣先後次序分白？即係佢出街次序同你揾嘅先後次序係咪相同嘅？完全唔相同，就係頭先話能夠邊啲嚟咪嚟咗邊啲先，能夠嚟根據唔要遷就佢能夠錄影嘅時間。其實都冇乜話你邀唔邀請佢，你邀請佢，你梗係第一日都邀請咗。有人可能3日後嚟，有人可能3日後嚟咁。有冇邊一個係比較上困難就嘅？冇啊。OK 啊。而家都唔係就，而家都話邊個嚟就係邊個啦。就一嚟就係啊，直成係跟翻晒佢哋嘅意願啦，唔同佢討價還價嘅啫。咁一路訪問嘅時間個節目啦，其實都有 live 噶嘛。咁你一路訪問一路做嘅時間，嗰個心態上面從開頭嘅時間個變化係點樣樣嘅？我覺得個目的緊要啲，因為我覺得係應該第一，嗰啲都係集體回憶。咁基本上佢哋坐低咗之後，其實同我嗰個認識嘅程度係不一定要成正比例，因為大家講嘅共通話題嘛。咁你咪變咗好容易，你見或者我唔知你睇過幾多集啦。有啲人好驚詫，點解我哋有一啲係冇見過面嘅，甚至冇見過，點解都好似大家好似係識咗好耐咁。咁我話你哋唔明，呢個並不是我哋嘅演技啊。其實嗰個因為我哋講嘅全部都係大家都知嘅。其實真係咪就係回憶咯？你用大家回憶去講就唔會講唔到嘅，即係突然間叫你講翻一個好耐之前嘅建築物，或者係你個腦裏邊一套30年前嘅電視劇。只要你哋大家都有呢個回憶，咁你一定傾到偈㗎咯。就係咁，個分別就係咁。咁成個集體回憶就係以亞視為一個，因為電視有度好，係唔係亞視都好咧？都係佢哋一個香港人嘅經歷。我哋而家唔係講緊全世界人，咪又唔係亞洲嘅人。其實係亞視啫嘛。亞視咪即係香港咯。因為你講緊嘅，尤其是當年有咩變化咁。嗱，佢舉一個例，你就算講有一個藝人，佢話佢自己拍到天昏地暗，佢連注意香港發生咩事都冇機會。咁佢就話：我哋通常入到化妝間嘅時候，我哋爭取睇電視嘅新聞。咁已經係生活一部分。咁我問下你，咁嗰年睇點啊？我記得戴卓爾夫人喺人民大會堂撲親啦。咁即係呢啲其實就已經唔係講緊佢係咪亞視嘅人。即係講緊呢啲我哋同香港人一齊活咗幾廿年，梗有啲生活上嘅見證。咁亞視班人其實都係一個 umbrella title，本身嚟講就希望可以 establish 翻嗰陣時嘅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要訪問晒所有嘅藝人，其實即係頭先都講啦，1000、1萬個都唔嫌多，咁佢梗係會收集翻，盡量喺亞視嘅關係嗰樣比較容易啲要處理啲啦。同埋呢個亦都唔係因為唔開放，而係睇得你亞視嘅人，你又扮大方唔講亞視嘅嘢，咁其實冇咁嘅必要嘅。咁中間你例如佢個嘉賓嚟到嘅時候，我見到有啲你就會同佢，但係喺個節目上面就會同佢同鏡邊度傾下偈咁樣樣啦。其實你嗰個冇啊，冇啊，冇啊，唔係順其自然，因為我待人處世嘅方法係唔使嘅，係唔需要嘅，嗰個形式係唔重要嘅。有人係同你直成就咁而家咁都傾到偈啦，係咪？有啲人佢可能係或者離開咗嗰個媒體太耐。佢一時之間可能佢已經喪失咗好多回憶，
又或者佢自己本身嘅感情方面嚟講已經淡化。咁呢啲其實係喺個傾談嘅過程先至會點得翻着，唔係飲一杯奶茶就會翻嚟噶嘛。所以我哋係從來唔着重嗰個使唔使又食翻餐飯啊，使唔使去講多10個電話咁。我係要視乎對方有冇呢個需要，有需要我就會做，冇需要我就都唔使。例如頭先邊啲會係需要一啲電話去 record 翻，有啲其實如果一埋嚟呢個 chemistry 就出現咗。如無意我記得好似冇添，即係差唔多10個着咗10個都好冇問題。一坐低嘅時候，廣東話叫自動波啦。你唔問佢嘅嘢，佢都自己講啦開始。因為呢個係一個好難得嘅機會。你諗下，其實電視媒體啊係唔係好夠光陰俾人哋嘅？有史嚟啊！我哋你記下啦，係唔係好多嘅？除咗電台再嚟啦，即係你電台都仲少係假假地，或者有48分鐘嘅1個小時節目都叫講咗48分鐘啦。但係你電視冇噶嘛，好多時候你見啲娛樂節目裏邊，我講完，即係你哋咁啦，啲人好驚噶嘛，即係哇！你又問1個鐘頭寫8句，電視裏邊或者問咗成個鐘頭，原來出咗分半咁佢哋咪就從來都冇機會好地將一件事講好佢，跟住亦都嗰個你嘅編輯角度係將佢七除八拆噶嘛，唔係你好唔好嘅問題，佢其實從來都冇咁多 real time 去講自己要講嘅嘢。咁而家呢個唔係好多，得嗰半個小時，但畢竟嗰半個小時我盡量屬於佢嘅即時，我就解俾佢聽。我話我講幾多嘢都好啦，我如無意外，只要觀眾可以睇得明咧，我就會盡量將我啲説話去刪剪。因為佢哋係好難至見得翻你，但係佢哋一啲都唔難見到我。我話就算幾難，我都每晚都喺度。但係今晚係你就係你嘅啦嘛，我就盡量邀請佢覺得你盡量講多啲你突然間想講嘅嘢。嗰個突然間係重要過有心理準備。有陣時有太多嘅心理準備咧，就會好容易流於堆砌。嗰個突然間可唔可以再現咧？咪突然間咪就係突然間你諗起咩你咪講乜嘢咯？呢個先係真摯㗎嘛。興嗰個興就有陣時以為係有機心，冇機心至好嘅。冇機心就叫佢做突然間，可能講啲嘢唔係講得好好都唔緊要㗎。冇嘢㗎，冇組織係唔重要嘅，因為呢啲我同你係咁耐都冇見翻嗰個人，佢好冇組織講咗一樣嘢有乜問題啫？咁呢啲先至係我營運呢種類型節目嘅邏輯。呢啲先係越係咁，佢越真實。一個人有心理準備就已經有打一個折扣㗎啦。咁所謂嘅真實係點樣樣？其實你個心即係熒光唔係就係第一秒鐘佢自己諗起咩講乜嘢咧？呢個先係唔容易睇到㗎。你見到咩？你喺邊度睇到？你講啲你睇到嘅俾我聽，我就冇。咁唔係睇唔到，或者你睇到我唔知。不過即係唔容易睇到㗎嘛，好少，因為全部都係經過組織㗎嘛。又跟住好多時佢哋落喺人哋嘅手裏邊，又俾人組織過啊嘛，係咪？咁咪冇咗咯。咁呢個你好多時有好多集裏邊，佢哋無端端突然間就講一樣嘢，係咪？咁你就覺得唔係打算問佢，佢都自己講，你咪由得佢講咯。冇壞㗎，因為呢個係佢個回憶嘅狀態啊嘛。同你做心理醫生或者你催咗眠，佢突然間講啲嘢，你嘅心理醫生唔會截住佢嘅。我冇問你呢樣嘢，你唔好講，你唔會㗎，你咪由得佢講。咁嗰個唔係咩咁大不了。但係嗰個係比較寶貴。我想問嗰個邏輯咧，頭先你一路咁樣標嗰個邏輯，其實嗰個邏輯係一早已經有啊，定還是一路到建立出嚟咧？咁我亦都係累積㗎嘛，咁我唔係一個完全冇呢個經驗嘅人。咁初時候我講，冇人會明，同埋冇人會信。畢竟而家你去翻 YouTube 裏邊睇下，假假地都去咗40幾集啦，係咪先？你睇翻你就會明白啦。我嘅邏輯只不過係。我面對你，我都係今日先第一次同你傾偈㗎嘛。我唔需要有心理準備知道你點㗎。咁我咪要睇下你本身裏邊講，如我想象之中一個對談嘅訪問之外，有冇啲嘢係我去認識你嘅？我反而發現到你啦，你又同嗰啲人有啲唔同㗎喎。你竟然對針對某一個問題係用咁多時間。你想知清楚啲咁我都喺度認識緊你。咁我認識緊嘅你咧，就係嗰一陣間嗰幾廿分鐘。而佢講得嗰啲同大家認識佢嗰啲咧，就幾十年嚟。咁嗰啲就唔使商量定，嗰啲根本就大家都有晒證供啦。佢哋可能分分鐘仲記得過佢都唔頂㗎。
嗱，我哋做觀眾有啲嘢我哋發覺有陣時嗰啲被訪者係你有冇搞錯啊？你自己做啲嘢都唔記得嘅咁，就係我哋記得咯，就係因為佢唔係神秘人物嚟噶嘛，佢幾廿年嚟都喺個行業度邊做，佢透明度又高。畢竟雖然早啲年份嘅時候個透明度不至於好高，但係都唔係話我哋唔識嗰個人。同埋今晚重新認識佢咧，就要靠嗰個甘國亮，佢會唔會有辦法令到佢掀起一啲回憶，就連佢自己或者係睇嗰個都，咦？好似突然間呢一秒先新降臨嘅喎，咁我覺得我係要用嗰啲時空先去激發到出嚟。我唔見過，我冇同嗰個人好好地咁樣嚟呢個真實時刻嘅時候咧，未必會嘅。如果尤其是我同佢食過餐飯啊，有啲人唔係好中意嘅呢件啊，我要做啲功夫啊，我要食下飯飲下茶，弊啦。有啲人喺嗰度講嘅嘢咧，永世都喺個真實時間裏邊講唔翻。呢種時時都會發生，我都見過好多朋友，或者我自己以前都不至於冇發生過。因為每一個人咧，你一俾佢將一啲事情重新組織咧，可能出咗嚟流暢動聽，但係你會隱然發覺佢失去咗佢曾幾何時好真實嗰一樣嘢。冇錯。馬生，我哋都喺個廠棚上面發生嗰件事，咁你點樣令到頭先嗰樣嘢可以撩咗出嚟？唔使撩嘅，撩係一種，我都有一種動機係唔使，你信我啦。我唔係要將佢講得咁輕鬆啊，係越係冇準備嗰樣嘢就越會出現嘅。係會出現嘅，我經驗啦嘛，而家我唔係未做啊嘛，我唔係喺度 sell 緊你一個老闆嘛，你信我啦，我同你拍呢個節目就會㗎啦，或者你寫一篇文就講定俾一編輯聽，你信我，我就嚟會寫到，我唔係啦，你都寫咗成80篇啦，你就證明咗過去嗰80次嘅經驗裏邊，只要你肯咁做，嗰樣嘢係會發生。咁最初點 convince 其他人去用呢種方法去？我冇 convince 佢哋唔使有心理準備嘅，佢就係咁先至唔使有心理準備，佢哋咪冇心理準備咯。成日有啲人如果比較好自覺嗰啲，就好中意就問啲咩題目啊？可唔可以俾啲咩題目我哋啫？咁佢哋咪用一個方法比較低貶我咯，即係覺得佢又冇乜㗎，佢哋冇乜，佢唔打算去當傾偈嘅咋，大家嘛減低佢對呢樣嘢嗰個警覺性。咁而佢坐低嘅時候，好多人都唔信嘅，因為現代人咧就已經被媒體對唔對得罪埋你咧？我都係媒體嘅時候話，太多嘅令佢哋覺得受侵擾嘅可能性。咁有陣時好保護自己嘅，一定係咁啊，好設防。但係佢都要坐低同你傾過，知道你冇任何去打算佢陷佢於不義啊，甚至嘅可能性，佢先慢慢再鬆綁噶嘛。咁你咪要咯，你唔做。咁但係有度好，我覺得唔使。點解咧？因為呢個節目出街嘅密度相當之高，唔係呢一個禮拜先見一次咧，你又好難將個節目去把脈。但係呢個節目咧出咗都唔夠5至10集，就個個都已經當堂自己知道係咩事啦。佢覺得呢個人，原來佢咁樣傾偈嘅喎。亦都有一啲人去幫我手做證人啦，就話佢係一個好有趣嘅人咧。佢同我哋傾偈，我哋唔需要做任何嘅警戒嘅啫。咁又傳開去咁啊！點解我琴晚喺金像獎裏邊，無論每一個編嗰啲copywriter 無論即係嗰啲啦，佢哋有做過啦。你見有幾個你呢度你都識到，譬如嗰啲得啦，唔使講啦，嗰幾個即係嗰啲演員啊，佢睇咗之後都講翻裏邊啲有趣嘅地方。咁我就覺得佢唔係抬舉我，我覺得唔係，佢只係佢中意嗰種感覺。咁呢個感覺係好重要。